嘿，大家好，我係 Jackson。我今日介紹嘅咧，呢個就係免疫提升劑，就由香港政府 sponsor 我哋去研發嘅。咁我哋就攞咗呢個日內瓦發明銅獎嘅。咁佢會將你成個免疫系統提升，每日食一粒，咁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保障。保障你乜嘢咧？預防你嗰個而家啲流感啊、新冠啊咁樣咧，就可以保護晒你啦。我哋個價錢其實好抵喎，你唔需要花費好多，等於睇一個醫生嘅價錢。我哋而家都係賣398蚊嘅咋，所以對大家好有益處㗎。佢又唔係西藥，又唔係中藥，係草本嘅，素食者都食得嘅，所以對你嘅身體非常之好嘅。鷹貓價錢應該係380蚊到嘅啫，咁啊，所以好抵啊，平過你睇醫生啊，唔使食西藥啊，唔使有副作用啊。